你哋一直同我哋一齊，之後都睇到你哋啦。我哋叫多啲，來啲，我愛你哋。同 Neverland 一齊，真係好感人嘅，好感恩嘅一日。多謝 Neverland 俾我哋嘅雨傘同能量，今日真係充滿了能量。多謝所有超寶貴時間嚟睇我哋嘅朋友，我愛你哋。首先，真係好多謝 Neverland。嗰陣，最一次感受到，真係有好多人嚟睇我哋，好感激大家有為我哋創造咗一個美好嘅回憶。年刻都可以留喺大家心中，我愛你哋。大家好，我係 Superstar UK。多謝大家今日陪我哋一齊度過開心嘅一晚，希望你哋都玩得開心。真係好掛住你哋哦！你哋有冇掛住我啊？真係想講，多謝你哋一直陪住我哋，俾我哋愛，對我哋支持。因為有你哋，我先可以企喺今日呢個舞台上。所以，我希望你哋可以永遠健健康康，開開心心。講呢個係最重要嘅，一定要應承我，好嗎？我會永遠做你哋嘅小太陽，我哋一齊向陽升漲吧！愛你哋。見到你哋真係好開心，多謝你哋嘅感覺。嘅掌聲，同煙雲，
嚟咗好多人，多謝你哋採滿填滿，做乜我哋嘅心，希望今日嘅表演，你哋睇得開心。你哋鍾唔鍾意啊？多謝。聽日仲有一場演唱會，會開始今日一日露出更多嘅力量。給大家拍我剛有點斷，是因為呢，我本來寫了那個發音在那個下面，可是他們沒有幫我寫上去，所以呢，有點小失誤，不好意思。好，現在已經到了安可環節了，哪位啦？那我們來依次說說今天演出的感受吧。一起拍照，一起拍照，一起拍照。OK。Photo time，一起，大家一齊哦。擺好姿勢，往前進。我都不就係話，好，你幫幫對個，你幫幫。我哋要擺啲咩 pose 啊？不如我哋舉起手得。